每個人都會病嘅，所以今日個話 thought of the day 每日一句係病 sickness。自己會病，身邊嘅人會病，自己可能有時傷風感冒啦、鼻敏感啦、咳啦，好多病痛會有啦。前嗰排就新冠啦。咁當然身邊嘅人亦都會有唔同嘅病痛嘅，隨住年紀嘅增長啦，老人家會有唔同嘅病痛啦。身邊就算係朋友、後生仔都會有唔同嘅情況下有啲唔舒服嘅。普通嘅傷風感冒啦，身體上可能扭親啊、整親啦，精神上可能會有啲憂鬱啦、唔開心啦，各種情況都會有嘅。每個人都會遇到，無論自己同埋身邊人遇到病痛嘅，咁只可以積極面對，希望好好地盡快去照顧自己同埋身邊嘅人。